喂，各位街坊，平時大家成日鬧粵車南下，搞到香港啲交通烏煙瘴氣，點知風水輪流轉，估唔到今次我哋香港嘅港車北上，終於都大發神威，衝出香港，喺大陸直接大鬧一場，真係威出國際啊！係咪好想睇香港司機點樣喺馬路大戰大陸司機呢？唔講咁多，我哋睇片先。好嘢啊！你冇走啊！肇事逃逸，仆街你！你下翻埋嚟，食屎啊你！係點埋嚟啊？我唔知你哋做乜嘢啊！我哋見你喺前面㗎。冇車，仆街啦！用鬼啊！咩啫？冇車，撞車俾人做乜嘢啊？哇！打交嚟玩，我有車啊！我哋做乜嘢啫？仆街！好嘢嗱！你冇走啊！肇事逃逸，仆街你！你下班話係食屎啊你！睇完條片係咪好精彩呢？等我同大家講解呢件事啦。呢單好似動作片嘅鬧劇發生喺前幾日嘅大陸街頭。今次嘅主角係一位揸住 Benz 嘅香港人，而對手就係揸比亞迪嘅司機。話說當時有部香港 Benz 想切線，點知比亞迪司機就冇讓俾佢。呢位 Benz 大哥即刻嬲嬲豬，直接喺馬路中間截停對方。Benz 司機同乘客一齊落車，行埋去比亞迪度狂拍車身，仲要瘋狂辱罵，兼且挑釁對方落車打交。比亞迪司機俾佢嚇到唔敢落車，雙方對峙咗一段時間。後嚟比亞迪司機終於落咗車，企喺 Benz 前面拍片。點知 Benz 大哥突然想走人，佢架車退後咗幾米之後，突然踩油向前衝，蓄意撞去比亞迪司機度，搞到對方成個人彈起。撞完人之後，Benz 大哥居然直接揸車走佬，完全係闊佬懶理啊！事後仲要勁好心情去咗廣州番禺嘅汽車展睇車。不過大陸而家周街都係閉路電視同車 cam， 你邊有得走啊？大陸公安好快就接報到場，將呢位 Benz 大哥拘捕，連部車都拖走埋做證物。比亞迪司機事後喺網上表示已經揾到人，仲話 Benz 大哥反咬佢碰瓷。去到夜晚，比亞迪司機話事件已經基本解決，網民估計應該係收咗安撫費。根據網上消息，呢位 Benz 司機最後被行政拘留14日。其實我覺得呢位 Benz 大哥今次真係將司機嘅躁狂本色發揮到淋漓盡致，但真係影衰晒香港人，搞到大批網民都話最好中港兩地都釘佢牌，費事佢周圍害人。其實講到底，無論係粵車南下定港車北上，去到任何地方揸車，最基本都係要遵守當地嘅交通規則，因為忍一時風平浪靜，退一步海闊天空。好啦，觀眾睇完呢單港車北上嘅鬧劇，又覺得呢位 Benz 大哥嘅行為點呢？歡迎留言討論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